喺香港持有100萬左右嘅現金，有冇邊類型嘅物業係適合於投資呢？其實我哋睇返香港昔日有啲叫做係散嘅商場鋪，或者係一啲工廠大廈分契嘅，同埋一啲分契嘅寫字樓，咁佢嘅銀碼較為細嘅。但係隨住呢個係電商網購嗰種消費模式嘅改變，咁呢個咁嘅大方向唔會走返轉頭。況且我哋見到響鋪位市場，連大嘅鋪位都做唔到生意話，咁響嗰啲蚊型鋪同埋細鋪，佢基本上就冇咗佢昔日嗰種投資價值。咁而香港仍然係細銀碼有投資價值嘅話咧，就係只能夠係車位。咁點解車位會係一個叫做係性價比較高嘅細銀碼投資產品，仲係有市場咧？其實車位佢係俾車停嘅，而車佢嗰種本質係同以前有所改變。以前車係一種奢侈品，係我哋叫做係好貴嘅牌費同埋好貴嘅燃油費，係咁而佢能夠揸得起車嘅話咧，咁一定係富裕人家。咁但係隨住電車嗰種普及同埋港車北上咧，咁車已經係成咗我哋叫家庭嘅我哋叫做係必需品。咁因為佢係用電嘅成本係比以前用油咧係低好多1/10，差唔多係叫做零成本嚇。咁而家嚟講咧，除咗係將以前嘅昔日用油嘅費用咧係補貼翻落去嗰個停車場費裏邊嚇，咁停車場費昔日就平嘅，而家係貴嘅，咁形成咗我哋見到好多嘅朋友咧願意去花貴嘅租金去租個車位，咁而另外一方面就係停車位嗰種供應咧係我哋叫做係非常之稀缺嚇，咁而隨住電車嗰種係智能化同埋無人駕駛嗰種普及嘅話咧，咁更加多嘅電車喺市場上係湧現咁呈現咗一種咧就需求大於供應咧，咁響個無論係租金同埋嗰個價格方面向上，咁而另外一方面我哋見到啦隨住樓市嘅回調咁令至到樓宇都有30% 嘅回調，咁佢響車位市場亦都係跟住回調咗30%，咁所以再下跌嘅空間係唔會再大。咁而響市場上咧，我哋叫做肯放盤出嚟放賣嘅車位亦都唔多。咁所以我哋響市場上，如果你揾到一啲優質嘅車位嘅話咧，貴少少都可以攞落嚟，因為點解我哋見到響呢個咁嘅供求關係方面咧，租金就會係逐步向上，而產生一啲我哋叫做係車位嗰種投資價值咧，會反映翻出嚟。好多而家我哋見到係停車場咧，而家大部分係之前係睇唔起車位價值嘅樓上業主，見到個租金不斷上升，由佢自己本身持有一個車位再加碼持有多個，到最尾係做埋車位嘅投資者，就可以切身睇到車位我哋嗰種係微妙嘅投資價值嘅改變咁所以喺香港呢個車位市場咧，我哋見到係另外一波嘅投資機會，但係已經係教育咗好多嘅我哋叫做係住宅樓上嘅業主明白車位嗰種係價值嘅話咧，佢亦都係投身於呢個係車位市場買嚟自用加投資。咁所以喺香港而家再買到低銀碼嘅車位咧，其實係唔多嘅，買少見少嘅咁如果係有機會可以出手嘅話咧，就一定要快手因為喺投資市場裏邊係我哋叫做係邊個擁有到嗰個物業，就享受到未來嗰個物業嘅升值嘅空間。咁所以係持有，仲要係你持有嘅貨量有多少咁所以如果係個大市係升嘅話咧，如果你得一個車位或者得連車位都冇話，你就會係錯過咗係嗰個叫做係投資嘅機會同埋周期性嘅反彈咁呢個我哋嘅分享。